Hello YouTube，大家好，我哋今日要玩啲乜嘢咧？應該唔係叫做玩嘅，應該要叫介紹。咁呢個係乜嘢咧？呢個係軟骨功機械人，都唔知點解。你知唔知點解？我都唔知。我媽咪買嘅，咁佢有個説明啦，係咪教我點整車咧？佢有好多唔同款嘅，喂，佢有好多唔同款嘅，就例如咧車嗰啲咯，我又覺得係步驟，我阿媽又話唔係步驟係，你知啦。咁我真係哇，我都唔知係咪步驟啊！第一個步驟。就係咧，咁樣啊，係咪咧？都唔知點整。哇！咁樣第二個步驟。哇！好難啊，大佬！第二個步驟好難啊。第二個步驟好難，咁樣，冇事冇事。第二個步驟哇，真係諗都諗唔到，咁係咪咁整咧？我諗應該唔係嘅，咁我自己做。哇！爛晒！咁我哋嘅片係咁多，記住 like 同 subscribe 我哋，拜拜。